而家啲別墅咧真係越嚟越唔值錢啊！就好似我身後面呢個4層高嘅小別墅咧，建面嚟講200零方，實際面積咧去到460個平方啊！首期只需要60零萬你就可以攞低啦。咁我哋嚟到睇到咧，門口呢個負一層咧就已經係自帶咗2個停車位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從負一層開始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咁負一層啦，咁肯定係做咗個娛樂區㗎啦。咁電梯咧，亦都幫你配備好晒㗎啦，全新精裝拎包入住。咁呢度咧就係做咗個娛樂區個位置啦。咁再到呢個位置啦，呢個空間我就未諗到係做乜嘢嘅，大家可以睇睇個採光係非常之靚仔嘅，因為佢喺1樓上面咧做咗個天井嘅位置，所以令到成間屋嘅採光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而家即刻上去上面睇睇。咁呢度咧先由我哋大門口入嚟嘅位置啦。我哋剛剛係從下面咧就上到嚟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從大門口入嚟咧，佢1樓咧唯一嘅缺點就係冇做到個長輩房喺度，但係咧你見到咧其實都係全新嘅裝修嚟㗎啦。咁去到呢一邊咧，個廚房係非常之大嘅。最重要係個廳咧，成個廳咧做得亦都係好大嘅喎。我哋而家見到嘅所有嘢咧都係一個交樓嘅標準，即買即入住，拎包入住㗎啦。咁嚟到花園呢個位置啦，亦都係幫你配備好晒啦，全部都搞掂好晒㗎啦。成棟別墅咧，大家望望，總共係4層，2樓咧同埋3樓咧總共做咗4個套房，總共咧有2個套房咧都係有陽台嘅。咁好啦，呢個別墅喺邊度咧？就係中山嘅三鄉啦。呢度翻到珠海咧，大概15分鐘嘅時間，總價嚟講4字頭，首期咧60零萬你就可以攞低啦。如果年前咧想換樓或者想即刻入住嘅朋友咧，睇過嚟啦。有興趣嘅咧，評論區留言。